我哋社區，我哋會專門安排一啲專門嘅營養師，我哋針對我哋住戶入住咗之後咧，會去做佢一定嘅營養評估或者生活習慣嘅評估嘅。咁通過呢啲評估咧，我哋會幫佢去制定一啲健康飲食嘅方案。咁另外就係運動同埋復健咧，我哋有專門嘅理療師，包括一啲健身嘅活動啊，同埋一啲按摩推拿啦，或者一啲好似太極啦、瑜伽啦，或者健步班啦，呢啲專門嘅一啲健身嘅課程，我哋都會按照我哋住戶嘅身體狀況或者各方面嘅嘢去安排評估，去幫佢設計一個對應嘅一啲家居運動指南。咁包括一啲心理健康嘅支持咧，我哋亦都會安排一啲對應嘅小組，因為我哋嘅住戶其實亦都有部分係會有，譬如話抑鬱症啦。咁喺居住方面咧，我哋可以再睇睇我哋跨境養老嘅方案。因為而家跨境養老嘅方案咧，有好多唔同嘅項目，佢哋都係有喺度開展緊，包括我哋嘅信輝康養同埋我哋嘅祈福啦、木棉人家啦，同埋一啲譬如話泰康啦咁樣嘅一啲比較有名氣嘅一啲項目，佢哋都會有對應嘅一啲方案嘅。咁我哋可以做一啲參照同埋對比嘅。